而家要去長洲，我哋搭豪華位啊！我哋而家就去呢個甲板度欣賞風景。我哋而家去食晏啦。我哋就而家嗌嘢食啦。我嗌個沙爹，我哋就配餐肉。細佬咧就嗌呢個牛肉配呢個沙爹湯公仔嘅。呢個嘅沙爹好好味啊！記住過嚟食。而家細佬就有佢嘅沙爹公仔麵，跟住咧啦啦咧就有佢嘅呢個雞翼沙爹公仔麵。餐肉公仔麵啊！知道呢個好好食啊，好好食！好，請各位讓開，我哋呢度發生案發現場，因為呢個係風係邊個料㗎？食得最慢嘅係藍啦，食得最。我哋而家食嘢去結算啦。我哋而家就去呢個康文署嘅公園嗰度做嘢。甩底啊！大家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康文署嘅公園，我哋睇下，好靚啊！好靚嘅康文署公園啦！哇，好痛啊！我哋係老人家，你知唔知我哋而家做緊？我哋唔係去沙灘，我哋係揾公廁啊！揾個全新嘅公廁啊！我哋而家終於到呢個好乾淨嘅公廁啦！我哋喺呢度大概行咗10幾分鐘啦，半個鐘都有啊！10幾分鐘嚟到呢個自稱好乾淨嘅公廁。嗱，我哋而家訪問下入面乾唔乾淨？唔乾淨。點解唔乾淨？點解唔乾淨？又係屎喺嗰度咩？最後嗰格係踎前有屎，真係黐咗喺度。我嗰格都乾淨，但係尿兜前面有劈水，我唔知係咪人哋屙嗰啲尿咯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天后亭啊！買雪糕，雪糕，耶！呢個魚蛋好好食啊！你俾少少蛋咯，你俾少少好啊！俾少少蛋。做咩？Q 蛋係好大。終於嚟到呢位小姐心心念念嘅海灘啦！我唔係心心念念，係因為冇嘢做。佢終於嚟到呢個海灘啦！你跑落去啊！哇！而家就玩完呢個海灘啦，而家去揾嘢食。我哋就食完呢個晚餐啦，而家就去搭翻個船，就翻去中環，冇錯。我哋而家就嚟翻中環啦。